冇人飲一啖，冇人飲一啖，我飲啖，幫我飲啖係咪？冇人啊！哦，好啦好啦。飲咩？屌你！飲得啦，屌！得啦。哇！好，一杯叻仔。去到西鐵站，去到。哇！好禮貌。飲啊！唔好講啲咁嘅嘢。你頭先講咩話？佢話冇驚我啊！哇！好驚我屌！飲多罐啦。係咪飲多罐係咪好啲啊？杯半。咁樣兜埋咪少啲咯。係喎，真係試過上好似少啲喎。等，你去邊度啊你？我揾上啦，我肚。入面啦。係啊。有幾多部啊？不過2部、3部咯。加油！哇！得你杯咋？好揾上啊！其實你可以再大我哋一罐嘅喎。倉咗喺後邊搞掂。送嚿冰俾你。喂，加粒冰好似好啲喎，係嘛？好飲啲啊！係嘛？好似我都冰都飲完唔如果你好似唔得喎，你話俾大家聽你係得嘅。加油啊！仲有杯半，仲有杯半。好嘢！我哋。你做乜講屌啊？你好似唔係你咁樣話唔得咩？有俾人 report 啊！咁就話。快啲啦，唔係好多咋。幫你飲咗啖。每人都幫你飲咗啖咯喎。係喎。得嘅，係嘛？你話俾自聽，你係得嘅。係咯。你飲咗就飲咗啦。係咯，最多咪湯係咪？湯啦，後邊啊。湯嘅我哋都會拍嘅。係啊，即係拍啲雞翼啊嗰啲咁咧。係仔啊。係咯。點解紅毛連咁？你食嗰啲乜嘢啊？俾翻啲嘢食俾我好啊！冇啊！我笑一笑啊！嗱係啦。如果佢舉中指喎，要打一半喎。係喎。真咁多啊！唔該嗱聲啦，我呢部都分半啦。係啦，我2分幾啦。2分幾好多。翻屋企啦！唔該你。你班車真係講唔到啦。係喎。好加油！好嚟嗱 ，1 2 3咪。喂，如果佢考埋我哋度點啊？係啊，要發一半啊！我哋拍下自己條褲啊，咪咯，第1倍啊！好，繼續！哇！一仔嚟㗎。你差一啖咩？半杯，差啖加半咋？加半喺邊啊？喺呢度。係。呢個。係睇到啦，都影翻佢先。好嘢，叻！有冇使啊？喂 V 下先啦 V， V。